就135看白天鑽石頻道。大家好，歡迎白天鑽石頻道。今日我哋要介紹嘅就係萬聖節更新最特別嘅一個 NPC 女巫。佢究竟佢嘅位置喺邊度呢？第一個嘅位置就係一海中城，第二個位置喺邊度呢？大家我哋而家即刻去睇。第二個位置喺二海嘅，一海、二海同三海都有嘅。二海呢就係一度一個叫咩廳話咖啡廳係冇錯，就喺咖啡廳嘅。跟住呢，三海大家都知道噶啦，就喺豪宅出邊嘅。大家我哋而家就帶你去睇下個位置先，係等大家容易啲睇到嘛。三個就喺度嘅，係啦，OK 喺度嘅，係啦，就喺度嘅。好。咁樣嘅話，今次天就排咗先。一個呢就係轉嗰個狼人嗰度，你只要攞500個 candy 咁就可以得㗎，即係話500個糖果。糖果點樣獲得嘅話，你可以睇翻我之前嗰條影片。頭先嗰個發嘅咋。今次已經行咗先，拜拜。